好，大家好啊！新時代安生今次帶你嚟睇下一個員工嘅單位，呢度係位於啟悅苑嘅一個280尺嘅單位。大家如果眼利嘅都會留意到咁多貓砂盤喺度咧，冇錯，呢個戶主係鏟屎官嚟嘅。我哋首先喺門口呢個位置開始講啦。我哋就做翻個獅子圍啦，做翻啲大圓角。我哋都會做翻一啲貓貓可以行嚟行去嘅地方啦。可以我哋做個休息區啦，可以爬上嚟啦。隔離呢個位置啦，其實打開隻門咧，貓砂盤就喺裏邊啦。獅子櫃對面呢個位置咧，雪櫃呢對出呢度就會做翻個獅子櫃嘅鞋櫃啦。上面做翻少少飾櫃，有翻啲 LED 燈。隔離呢度，我哋留翻個位置啊，擺翻個雪櫃嘅，幾靚仔。打色嘅白色，幾有型。呢度都會預留翻個位置咧，直身鏡出門口之前就可以照一照鏡啦。呢度就會做翻個薄少少嘅，都係啦，中間會偷空翻，會有擺翻啲小飾物啊咁樣啦。其實上面咧就係擺電箱嘅，可以收埋咗個電箱。入門口呢個位置咧，如果兩邊做咗櫃之後咧，就會比較黑嘅。所以咧都會建議戶主就做翻眼燈啦。櫃其實呢個位置除咗可以坐之外，仲有可以做翻呢啲咁嘅隱藏掛鈎。好啦，近啲過嚟睇埋個洗手間先。我哋縮窄咗個門口之後咧，就改翻用翻呢個 PD 門啦。選用翻呢個長玻璃超白磨砂，會係全包嘅。廚房、廁所嘅牆磚、地磚都會拆晒重做嘅。有少少特別啦呢個做法。除咗上面做翻個大鏡箱之外咧，門後邊咧都會有一個儲物嘅直身櫃嚟嘅。有冇留意？其實咧我哋就將個洗衣機擺咗喺洗手間呢度，就做翻個台上本款式啦。大眼雞就會擺喺呢邊啦。佢做翻個浴屏啦，黑色框嘅浴屏啦，透明玻璃。牆磚、地磚全部換晒噶啦。仲有一個小機關啊，就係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污衣籃嚟嘅。客廳呢邊咧，廚房出邊呢幅牆咧，我哋就會做翻個電視機地櫃啦。上面都會做翻個吊櫃嘅。下面做翻少少燈帶。梳化啦，梳化擺呢度啦。戶主就坐咗喺度啦。呢度咧都會做翻轉翻一啲貓架俾啲貓貓去爬嚟爬去嘅。去到主人房，我哋就用咗鋁珞玻璃，透明玻璃，採光啦。主人房就會做翻呢個地台床嘅，有翻啲地櫃啊咁樣啦。床頭呢度咧就會做翻個2尺衣櫃。好啦，床尾呢度咧就會做翻個一排嘅衣櫃啦，雜物櫃啦咁樣啦，少少嘅梳妝台啦。嚟到廚房我哋睇一睇啦，換咗個 PD 門之後，做翻個曲尺嘅地櫃啦。台面石咧都會我哋用翻醒石嘅，地櫃就用深灰色，吊櫃就會用翻個淺色噶啦。就可以分翻開兩邊櫥櫃咧，留空翻個窗咧，就採光就會好少少啦。呢間屋今日介紹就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都有裝修嘅問題或者需要嘅，隨時聯絡我係新時代安生。拜拜。